彩興路簡約公屋啊，起好晒啦，幾快啊！彩興路簡約公屋，工人仲喺度趕緊工。飛鵝山後邊呢邊整好晒啦，好靚啊！成個型有17層高。九龍灣站要行呢條咁長嘅天橋，路程遠過彩虹站，但係就唔怕日曬雨淋，大約用多10分鐘。彩虹站大約10分鐘咁上下路程，九龍灣站就要20分鐘。彩虹站 A 出口沿住清水灣道上去，大約10分鐘。九龍灣站就會經過啲商場仔，可以順便唞下，就冇咁覺個路程會咁遠。埋邊有電梯，呢度搭 lift。一共要行5層樓梯，真係幾高下。哦，原來呢度有 lift 嘅，可以搭 lift 落去，就唔使行樓梯。天橋已經見到啊，彩興路簡約公屋，一共2層，都好高。彩興路簡約公屋就嚟起完喎，應該平頂。彩榮路體育館，呢個就係彩興路簡約公屋。附近呢公園有洗手間，不過都幾遠下，真係要成20分鐘先嚟到。彩福邨街市買餸都方便。對面馬路行樓梯上去，呢個應該就係屏山啦。天氣熱，行上嚟都幾辛苦，仲未到。我諗都係彩虹站應該好行好多。起到頂啦已經，執埋啲手尾。哇！仲要行上嚟，呢條路應該上屏山。屏山睇日落真係好正啊！喺市區嚟講，應該係最靚一個睇日落嘅地點之一。呢條罅嗰度就係坪石邨。其實真係彩虹站應該近好多，大約10分鐘。不過係要行樓梯，好靚啊！呢個簡約公屋，房署第一封信上個禮拜已經寄出咗。唔知啲準住戶收到未呢？對面就係彩雲村，即係呢度，呢個就係彩雲村。呢邊近嘅，行新清水灣道落去彩虹地鐵站，近到九龍灣好多。咁高行上嚟，仲未到啊！仲未有闊啲嘅地方，仲有條咁長嘅樓梯。哇！有排上。彩興路簡約公屋起好啦呢邊。一上嚟屏山，哇！上到嚟佢差唔多咁高啦，飛鵝山啦，仲有一段路，好熱啊，曬死啊！飛鵝山有架直升機停喺度喎，唔知咩事喎。跑咗好似好快喎，跑咗10分鐘啫喎，天人大發，呢度行到索氣喎，幾茂密啊個頂，正好多。哇！都幾金啊！呢度涼好多，舒服啲。望個獅子山都好靚。咁最舒服。好似冇乜人行呢啲樓梯，應該好耐冇人上嚟啦。好少人上啦。哇！到頂啦！見到標高處，登頂。呢條路邊㗎？佐敦公園，右手邊條路淘大花園，唔好高咗，188米，我以為好高啲。屏山188米，曬機。我今次發條機影先，我殺菌曬下嘅。飛啊，破高啊，唔使破啦，直飛上飛鵝山啦。
幾有型啊！飛過去飛鵝山，哇，好型啊！哇，幾環抗啊！歪晒好勁啊！啲風好勁啊！歪晒，哇！呢度有一個艇喎，呢邊開揚好多，幾靚喎！有啲石可以坐啊！呢個位靚真係靚，冇理由唔飛翻轉，幾清楚望到安達臣。佐敦谷公園都好靚喎，冇乜人喎，落去都正喎。行下咯。好靚天氣啊！後邊飛鵝山幾靚，一望無際。下邊佐敦谷公園，收聲啊！飛啊！好嚟，冇沙塵。懟出去！啊，光炸機咁啊，直頭炸引導啊！咁樣靚啲啊！哇，好靚喎！係咪好靚？呢個飛出去真係好靚。畫面幾靚啊！係啊，呢個畫面靚咋。快就快日落啦，都冇人坐，又開始靚啦，日落啦。佐敦谷泳池，喂，呢個又係公園嚟嘅喎，咁多公園嘅呢頭啊！啊，呢度望到日落啦，有公園搭 lift，喂，試下搭 lift 啦，唔好啊，呢個行落啊，行落快唔快？差唔多到啦。行落快㗎，行啦。係咯。嗱，嗰邊係搭 lift，都好喎，呢個公園都有 lift 搭。嗰邊呢個過馬路咪得咯，彩福村啊？寫住彩福咩？係咯，停車場喎。呢個係彩福咩？係啊，我睇唔到福。呢度彩霞，呢舊嘅 Y 型彩霞呢度。呢邊彩福啊？係呢邊彩福，新嘅。我行過彩霞咪可以淘大後邊都德寶咯。即係嗰條天橋嗰度。即係呢個咪已經係德寶咯。再落翻斜路。後邊係啊。呢度有寫啊，依家有。幾級啊？200，哇，372級啊呢度。372，呢度372。又通晒屋村公園。呢個門口入去，哇！天梯幾高，垂直啊，簡直啊！出口九龍灣站，呢條路都靚啊！喂，呢啲花幾時開咧？鳳凰樹嚟㗎，佐敦谷泳池，嗱，呢啲花啊，開滿好靚喎，根本係好近淘大。啊，都好新啊，淘大睇落個幾廿年。呢嗰邊下村啊！